仲走去邊？唔關我事㗎 ，Sir， 我乜都唔知㗎。唔知？講，到底批款貨賣咗俾邊個？我唔清楚，我淨係知我哋喺上頭，好似同啲韓龍接頭咋。你上頭係邊個？講啊！冇 Sir， 有人放冷槍，草蜢中槍倒地，我哋位置喺天台轉個位，呢個支援阿 Sir。好，即刻做 backup。其他人封鎖大廈，冇俾人出入。你夾埋喺手尾，我過去睇下。Yes sir， Yes sir。係。拉咗嘅犯有咩講啊？落晒口都唔起咗個底，全部都係黑社會背景，同死者係同一個社團嘅兄弟，不過全部都二打六，唔似驚料嘅人，亦都唔知道批軍火去咗邊度。再打下佢哋，有冇料到 ？Yes sir， 我知點做㗎啦。Sir， 根據行動組所講，槍手應該係用長距離嘅 rifle 殺人，好明顯係有備而嚟嘅啦。好奇怪就係點解佢知道我哋圍捕緊大廣明？佢哋應該知道我哋已經跟緊大廣明。為咗掩飾驚料幕後人嘅身份，殺人滅口。呢個槍手一定係驚料嘅人。今日行動雖然唔係好成功，但好在阿發醒目，喺大廣明臨死之前問到批軍火，可能賣俾韓龍，我哋仲有少少線索可以跟。阿 Sir， 大班韓龍只係一班比較激進嘅示威人士，並唔係恐怖分子，呢口講可信咩？啱啊，韓龍並唔係恐怖分子，但我哋唔排除有恐怖分子混咗入去，所以保安局已經 send 咗嚟香港所有個韓龍資料俾我哋，而家 Jessica 同 Beauty 已經逐個起緊嚟底。阿 Sir， 有呢度，我哋發現其中一個韓龍好有可疑。根據南韓 send 過嚟嘅資料顯示，呢個人叫做崔天秀，但係我翻查記錄用 Faces 對過，發現呢個化名崔天秀嘅人嘅樣貌，同2年前突然之間失蹤嘅韓國恐怖分子崔正豪有80%以上相似。呢個崔正豪2年前突然之間銷聲匿跡，我懷疑佢利用咗呢段時間偷取其他人嘅身份，仲混入咗韓龍嘅陣營入邊，成為咗核心成員。佢應該一早有部署。韓龍又唔係武裝分子，佢咁做有咩目的呢？有2個可能性。第一，佢哋有可能想利用班韓龍製造混亂，打擊南韓嘅聲譽。跟住呢？第2個可能性，南韓陸業部長李成朴係下一屆總理嘅熱門人選，唔可以排除有人想行刺佢，製造政治上嘅混亂。咁即係話，崔正豪好有可能就係呢批軍火買家，更加有可能就係趁住今次 WTO 會議喺度落手。2個鐘頭之後，崔正豪會嚟香港。兩兩神，1人1多，你哋分2間，24小時貼身跟住佢。Yes sir。Ben、Leo， 2個聯絡法醫同關係鑑證科，佢盡快俾個 report 我要準確知道槍手開槍位置。Yes sir。又來食強天嘢啊！做個幾鐘先出發喎，不如我哋一齊出去食嘢。我知道有間新開意大利餐咧，set lunch 好得㗎，不如行啦，好嘛？唔好啦，我哋仲有好多嘢做啊！喺 canteen 食咪得咯。唔係咯，個行動就差啲衰咗啊！喂，仲話出去食喎，俾黑頭知道死梗啦！係咯，食乜意大利菜啊？喺 canteen 食意大利粉咪算啦。OK， 咁意大利粉咪意大利粉咯。喂，呢個點得你自己一個咩？係啊，我哋一齊嘅噃。隨便啦。頭先你塊面仲黑過黑頭喎，成磚佛咁嘅。尋晚係我喺 ATF 第一次行動，明明以為捉到個反問到料㗎，點知到最後咧眼白白睇住佢一槍俾人打死，都話激唔激氣？咁成件事發生得咁突然，冇人預計得到㗎嘛，唔使咁激氣喎。
我喺 SDU 咁耐都未試過咁樣衰法嘅，而家條氣挫住啊，唔信啊！咁你唔使挫到個樣咁嘅，計我話咧，你執到就真。如果個槍手眼界差啲，瞓低個係你嘅。喂，你咁樣話你細佬都有嘅？咁係啊嘛。喂，你下次 operation 嗰陣咧，唔該你自己小心啲啊！如果你有咩事，我點同我哋嘅老頂交代啊？奧常定威 Sir 先？係我哋老媽子啊！點都好啦，今次臨尾香咧，我都要負翻責任。料又攞唔到，個犯又死埋，今次真係攞爆。唔係啊，咁起碼你問到單嘢同韓龍有關㗎，你唔使咁介懷喎。警方發言人已經證實，喺琴晚拘捕行動之中，被神秘槍手開冷槍射殺嘅32歲中國籍男子，懷疑同前2日青衣貨櫃場一宗軍火發現案有關。今日我哋喺貨櫃場發現一批軍火，我哋唔排除同恐怖組織有關。阿婷，你咁早到咗啊？唔係我早，係有人好遲啫。佢咯，頭先經過珠寶店，無端端拉我入去喎，仲買咗啲首飾俾我，你睇下。哇，好靚喎！仲耳環啊！粒石咁大，應該好貴啦。貴啲有咩所謂啊？最緊要你中意啊嘛。多謝。即係24號男友。兩位要啲咩㗎？2杯咖啡啊，唔該。我去洗手間先。好，慢慢。啲嘢準備好。搞掂晒，我查佢啲保安料，連埋你上次啲資料都放咗入個公文袋度，一陣間交俾崔生。時間地點1個鐘頭之後，崔生喺度等你。咦？鎖匙嚟㗎？我嗰條車匙嚟㗎。崔生話想揾到部車方便佢做嘢，我咪借多部俾佢啦。咁快嘅？係啊。點啊？你哋傾好我哋一陣睇咩戲未啊？我唔去啦，我仲要做嘢啊。星期日喎，仲要做嘢？呢個都係一個藉口嚟嘅啫，我又唔想阻住二人世界，更加唔想做電燈膽。請我食飯得㗎啦。仲要請食飯？條大魚游出嚟啦！出海啦！條大魚蒲咗咁耐，真係喐都未喐過啊！都唔知會唔會係流料嚟嘅，教佢釣錯魚。咁啊冇咁講，買6合彩都要搏一搏嘅。可能係堅料咧。如果中咗頭獎，隨時過億嘅喎。咩啊？有料到啊？我冇嘢，見到個朋友啫，冇事發生。唔係咁早嚟飲咖啡啊？條大魚好似睇緊 SMS。條大魚啦喂，吊住佢啊！
仲有啊，好似有聲 SMS。收到。橋嘅。哇！呢個鐘數你會出現喺度，你唔係做緊嘢啊嘛？但係附近冇人，你唔係跟緊我啊嘛？跟你？佢要問你做咗咩虧心事先，值得俾我跟啊？我咪講過唔講俾你知嘅。係啦，咁你嚟做乜嘢啊？我今日 day off， 咁啊離開呢度買嘢。咁你咧？嚟呢度做嘢啊？唔係，我同個朋友傾完嘢，諗住上商場借廁所，而家要翻公司，但係上緊的士都唔知喺邊度揾。我呢頭我熟喎，不如我帶你啊！哇，咁麻煩晒喎！唔使。啊，係咧，你咪講過話揾日可以過啲 ATF 嘅料俾我嘅，既然咁啱撞到，不如坐低飲杯嘢傾下。而家？但我約咗朋友喎，不如下次先啦。哦，咁好啊。喂，都係唔使送我啦，搭地鐵啦，唔好煩你啦。OK 啊？嗯，再約啊。OK，拜拜。對唔住啊，有冇事啊？冇事冇事，唔關事。我部電話。鄭文章，冇事啊？新買㗎，好彩冇事。唔該晒。小心啲啊！拜拜。拜拜。ATF 嘅人跟住你。好彩我識執生，所以我將啲嘢交俾崔先生。至於 ATF 嗰邊，應該懷疑唔到我。對唔住啊，有冇事啊？冇事冇事，唔關事。冇嘢唔該。我部電話。鄭文章，冇事啊？好彩冇事啫。不過唔覺得今次好奇怪咩？其實我交俾崔先生嘅，只不過一啲方便佢哋示威嘅情報，根本同恐怖活動無關。但係點解警方要出動到反恐嘅人嚟跟呢單 case 啊 ？WTO 呢個會咁重要，香港政府唔可以出面差池。佢哋緊張啲都可以理解。我嘅直覺講俾我聽唔係咁簡單。啊，仲有公文袋入邊咧有條鎖匙，你知唔知㗎？鎖匙？咩鎖匙？Edmond 就同我講咧，話崔先生想要部車，所以入邊係一條車匙。但係崔先生人生路不熟，要架車嚟做咩啫？我覺得 Edmond 講緊大話。唔會啩？唔係咧，我見呢排咧 Edmond 真係好闊綽喎。頭先先叫佢送一條好靚嘅鑽石鏈俾阿文，佢又會突然間咁疏爽嘅。Papa，你估 Edmond 會唔會瞞住我哋做埋啲蠱惑嘢啦？佢跟我跟咗咁多年，應該唔敢噶喎。我冇嘢驚啊，我驚今次我哋睇漏眼啫。到時 Edmond 嘢買蘇手指翻嚟就煩啦。Papa，不如你同上頭傾下，睇下有冇 check 下佢啊。咁唔使，我唔想咩事都傾到上頭。等我去戳下佢，睇下佢有冇蠱惑。記得啊，如果戳到啲咩嘢咧，記住同我講啊。你知啦，係我介紹 Edmond 俾阿敏識嘅。如果Edmond個人靠唔住，我點都要得住阿敏啊！你唔好擔心啦，呢件事交俾我，你唔好去打草驚蛇。我會噶啦。葉萍，28歲，現職係大志雜誌嘅時事記者兼專欄作家，筆名清心。佢個底好乾淨，表面睇應該冇乜可疑。有咩屋企人？葉萍嘅爸爸叫葉銘，係一個生物學博士。17年前，佢因為一次實驗室意外死亡。後尾葉萍同佢媽媽就搬咗去台灣住。佢哋兩母女一路由佢爸爸嘅好朋友喬劍亨照顧。葉萍嘅媽媽喺台灣住咗3年之後，後尾因病去世。好彩喬劍亨都當佢親生女咁樣供書教學。葉萍6年前喺台灣大學畢業，
做咗3年記者之後，搬翻嚟香港，加入咗喬劍亨經營嘅雜誌社，做佢左右手。有冇 check 過呢個喬劍亨啊 check 過，佢後生嗰陣時喺台灣當過兵，服完兵役之後就搬翻嚟香港做記者，做咗幾年就開咗大誌雜誌社。佢一路都安分守己，冇乜點犯錯，個底亦都好乾淨。照咁講，佢兩個冇乜可疑啊！睇嚟葉婷同崔正浩真係冇乜關係，可能我當時真係諗多咗。你冇錯啊！做我哋 ATF 嘅，成日都要保持懷疑嘅態度，保持警覺性。Thank you, sir。好 Sir，關係鑑證科同法醫份報告出咗。根據彈頭來福線射入角度去推算，槍手喺死者北面向下大約45度角，距離大約100碼位置開槍。咁即係話槍手匿埋喺北面大廈。你再翻現場睇下，睇下咩失敗。Yes sir。開門啊！一定係熱情。Hello， 我有咁衝唔衝啊？成日都係咁。叫你上嚟食飯，你又攞埋咁多嘢上嚟。喂，啲海鮮好新鮮喎！我諗住今日咧煮避風塘炒蟹俾你哋食。好啊！避風塘炒蟹你都識煮，我以為你揸筆叻啫，揸鑊鏟都咁勁。我諗住揾你兩個做白老鼠啫。啊，仲有啊，我識煮蟹，但我未學識劏蟹啊。嗱，唔緊要，劏蟹呢啲咁粗重嘅嘢咧，就梗係由藍絲嚟做啦。嗱，有得食啊唔怕湯，我負責湯，你負責煮 OK。冇問題啊！但你知啲架撐擺邊咩？等我幫你啦。嗱，你睇住電視先，我哋搞掂之後咧，先再到你大顯身手。好快好快！大哥，你放心。想飲啲嘢？唔使啦，快啲啦。咁你去住先，好快到你煮。喂，有嘢揾你幫手啊！媽，上次俾你個 PDA 壞咗啊？咁簡單嘅嘢就唔煩你啦。其實試完咧，我將個手機嘅資料 copy 咗個部 PDA 度，大家想將啲資料還原翻出嚟，但係難度在於我想連 delete 咗嘅 file 都要埋。哇，難度咁高，你玩我咩？喂，你咪玩啦！你香港10大 hacker 之一，點會難到你啫？同埋咁中意接受挑戰。你玩完我又氹我，你真係當我傻㗎嘛？咁你而家幫唔幫手啊？唉，見係你，我而家係搞緊個還原檔案 software， 用呢壇嘢試下啦。唔該晒喎。搞掂。我男人咁熟口面，除咗呢啲相，仲有冇啲咩資料啊？仲有啲 delete 咗嘅電話。喂，唔該，請問你呢度邊度嚟㗎？唔好意思啊，打錯。青衣少同貨櫃場。青衣貨櫃場。青衣貨櫃場。警方發言人已經證實，喺琴晚拘捕行動之中，被神秘槍手開冷槍射殺嘅32歲中國籍男子，懷疑同前2日青衣貨櫃場一宗軍火發現案有關。今日我哋喺貨櫃場發現一批軍火，我哋唔排除同恐怖組織有關。喂，可唔可以幫我將啲格仔解咗佢啊？哇，你咁多要求嘅你。你喺車食薯片啦，快啲。好。軍火發現案。Edmond 同軍火案有關。係啊，我 check 過 Edmond 部手機，
入邊有好多好可疑嘅地方。我直情肯定 Edmond 係借組織過橋，私底下進行軍火交易，仲搞出人命添。搞到咁大件事，我哋組織根本就唔會接呢啲生意，更加唔會殺人。Edmond 根本就係借組織嘅名義，私底下同崔先生進行軍火交易。Papa， 呢件事真係唔係講玩㗎，你快啲同上頭講下，睇可以點樣處理啦。冷靜啲，唔好心急，等我睇下應該點做。做使乜睇啫 ？Edmond 擺明就係背叛咗組織。但係我錯過佢，佢表現得好正常喎。我要揾多啲真憑實據，先至一次過查起佢。咁又咩都唔做啊？咁如果 Papa 係咩都查唔到嘅話，又唔同上頭講，萬一出咗事，上頭會怪責我哋入我哋數，咁點算啊？唔會嘅，上頭唔係啲咁唔講道理嘅人。咁啲無辜嘅人啊 ，Papa， 你一路同我講組織嘅宗旨就要幫一啲受壓迫嘅人爭取公義，但萬一俾阿崔先生利用啲軍火製造流血衝突，係完全違反咗我哋嘅原意喎。仲有啊，槍火冒眼㗎，萬一播起火上嚟，可能會累到啲唔知情嘅韓農同埋無辜嘅市民。WTO 仲有2日就正式開始㗎啦 ，Papa 真係冇時間㗎啦。好啦，我即刻同上頭講，睇下應該點處理。放心 ，Papa 會拆掂呢單嘢。농민시키는 무역 자유입니다. 우리는 글로벌 화합 반대한다. 반대한다. WTO 반대한다. 결사 반대한다. 좋습니다. 잠시만요. Judy， 單嘢查成點？查到咩新料？已經接到由崔正浩部電話 send 出嚟嘅 SMS， 但仲未破解到佢內容。佢用嘅 APP 係韓國程式，我哋已經要求咗韓國程式公司嚟俾資料，仲等緊回覆。我同 Alan 繼續及緊崔正浩，佢咪都係同班韓農集會，集完會就開會，冇乜特別。不過我有發現，乜嘢？呢個韓國人叫金俊基，睇落去唔似普通嘅韓農，成日都跟住崔正浩㗎，好可能係崔正浩條僆。暫時只係知道佢嚟咗香港10幾年，識講廣東話，我哋釘實佢，起清佢嘅底。出晒我單嘢點啊？暫時未有咩新料啊？乜都冇。係啊，突然間好似咩線都斷晒咁。你點做嘢㗎？我雙手抱頭，用自己嘅方法去刮料，刮到出嚟為止。去佢落手嘅地方再查過。富林啦，幫佢一齊。收到。大家聽住 ，WTO 仲有2日就開，時間冇多，要搶盡佢，由冇揾到有，絕對唔可以嘥時間。Understand？Yes sir。Larry， 我通知阿威，去到現場睇現場部署人啲。Yes sir。你好。喂，阿發，喂，你唔會上嚟曬太陽，亦都唔係睇風景㗎。咁啊，查槍手單嘢啊？我哋今日休班㗎喎，你都嚟查，你真係搏到盡喎你。唔係搏，係想拉到嗰條友啫。你咁想做，你同我講，我俾你做啊嘛。我揾埋每一寸㗎啦，根本就冇料到，仲有俾奧 Sir 係咁噴㗎，真係做死人咩？我參考過咧幾單外國嘅 case 嘅，通常暗殺咧都有2個槍手，一個係做後備。如果有咩意外咧，後備槍手就可以補槍殺人。啊，照我推斷咧，後備位就喺對面大廈天台嗰度，我哋可以去對面大廈 check 下，或者有料到。係喎，有後備槍手㗎喎。
不過殺正要咧先咁大陣仗嘅啫。你講緊啲咩後備位啊嘛？第3個、第4個、第5個、第6個，個個都後備位。殺嗰個咧，靚仔嚟㗎咋，發哥。咁啊係啊，冇嚟咁嘥料嘅啫。係，你講得啱嚇。你哋留喺度咧就睇僆仔，我就落去揾大人。OK？ 喂，小心啊！喂，你放緊假㗎喂！生咩事啊？我係警察，我想問下你哋有冇閉路電視㗎？警察？我未見過呢啲 pass 喎，CID 證又唔係咁嘅。你我阿叔唔識嘢啊？你邊個部門㗎？有冇授權你調查啊？如果冇嘅，唔好阻住地球轉啦！請便阿 Sir。喂，南啊，阿佛啊，你而家喺邊啊？10萬火急啊，車過嚟揾我。點啊？喂，嗰晚 CCTV 啊，其實真係有用咩？我分析係合情合理先攞嚟睇嘅，唔睇點知有冇用啫？祝你得米啦！喂，唔該晒，遲啲飲嘢啊。OK，拜拜。喂 Jessica， 阿佛啊，我有啲嘢想俾你睇啊，係關於大港名單 case 嘅。OK， 拎上嚟5樓啊。但係我唔知啱唔啱使啊，所以想同你分析下先。不如咁啊，半個鐘頭喺鏡天等。冇問題，陣間見啦，拜拜。OK， 拜拜。Alfred。喂 ，Hello。係。點啊？有咩緊要嘢啊？我咧就再 check 個單案。OK。槍手咧就唔止一個人嘅，應該仲有後備。以防萬一咧，應該係從死者被殺嗰位開始去睇，後備位咧就應該係對面大廈。嗱，我攞咗嗰度嘅 CCTV 嚟俾你睇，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你講對面嗰度？嗯哼。其實我哋 check 過㗎啦，冇乜新嘢。你 check 過㗎啦？嗯。唔好意思啊，等我仲懶醒咁打俾你，要你咁忙用撲出嚟。傻啦，你都係一番好意啫嘛。其實我欣賞你工作態度啊，夠晒搏命，加油啊！邊係啫，盡力啫嘛。其實我知道你好想入調查組，唔好灰心，話再接再厲。假設下次你真係有新資料嘅話，你可以隨時揾我哋組任何一個人同我哋講都得㗎，或者可以幫到我哋咧，唔知㗎嘛。係咪真㗎？如果你唔怕我煩嘅，我下次一有料就即刻揾你㗎啦。OK。Hello？ 我唔需要啦，唔該你，拜拜。推銷電話。改咗電話鈴聲嘅，同之前都一樣嘅。咁隨便 download 落嚟嘅咋，耐唔耐都會轉下。做乜？你中意之前嗰個多啲啊？啊，係啊，我中意嗰首歌，我自己好中意。啊，係啦 ，Jessica。你對於 YK 呢兩個英文字母有啲咩特別印象 ？YK 係咪同槍手有關啊？又或者係啲乜嘢暗號密碼之類嘅嘢？冇，突然間我腦浮呢兩個英文字母啫，冇乜特別，除咗問下啫，除咗問下啫。OK。阿 Ada，唔好意思啊，上一次咧我就擺低咗隻 DVD 喺度，唔知你有冇送咗出去咧 ？DVD 我冇見過喎。冇見過？係咪你 send DVD 俾人，人哋收唔到啊？一係我幫你揾下。好啊，唔該。係咪呢隻啊？原來真係冇送到佢。唔怪之得我冇見過啦，原來跌咗喺櫃啦。唔好意思啊，不如我而家幫你送上去啊。依家唔使送。係咪太遲啊？又唔係太遲，不過而家唔需要啫。唔該晒，拜拜。拜。有你，大佬，幫我有事啊？你使唔使咁火爆啊？私人時間都要做嘢。呢啲唔係叫火爆，係叫搏命。一聽就知呢單嘢係負能量講㗎啦。嗱，佢把係點咧，我就唔得閒理。我只係擔心你咪新田啫。你自己走去查咁多嘢，係咪啦？你都要攞個監表出嚟啦。下次等你放假咧，大佬就帶埋你出去，包你有斬網，好過而家俾人攞爆啊！斬咩？斬叉燒啊！不過 anyway，thank you。我知道你做咁多嘢係為咗啲乜嘢嘅。其實由始至終你都想入調查組啊嘛。
大佬唔係盲嘅，得㗎啦。有時間我就同黑頭放下風啦。好，咪睇下有冇機會咯。不過我自己都會爭取嘅，你記住等我一定會同你調埋同一組。好啊，不過你下次再查嘢咧，唔該你單聲啊，我唔想你又再俾人攞多次啊。喂，仲有啊，有啲咩料俾大佬先啊？話晒嗰兩兄弟啊嘛。OK， 早唞啊兩兄弟，早唞啊，早唞。我們啊。得。WTO 世貿會議會喺今日下午3時喺灣仔會展中心進行開幕儀式，多國嘅代表就會正式進行。係，老總今幾時翻啊？哦，佢出咗同客傾偈，好晏先翻喎。要揾佢有咩事啊？所有街道禁止來往車輛出入，被有關人士集會及示威。一直夠鐘邊㗎。點解 send 唔到嘅？你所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請你遲啲再。死啦！揾唔到姓崔嘅，我點呃佢改時間啊？各位，現場情況點？一切正常。Alan， 而家崔正浩做緊啲乜嘢？崔正浩同埋幫韓龍準備緊示威啲嘢，暫時冇咩異動。阿神，負能量，同我撳實跟進機，1秒都唔可以離開。收到 ，Sir。後邊兩條友未見過嘅喎，係咪崔正浩嘅人啊？嗱，及定啲先咯。執生啊！이제 우리의 힘을 보충시다. 그래서 반대한다. 반대한다. WTO 반대한다. 반대한다. 그래서 반대한다. 지금 출발하시죠. 알겠습니다. 곧 출발하지요. 呢位小姐咩事㗎？我係大志周刊嘅記者，我叫葉婷。我之前訪問過崔生㗎啦，我有啲緊要事想揾一揾佢嘅。你等等啊。여보세요？咦，有條女嘅？呢個咪入 camp 做訪問嘅女記者？我喺雜誌度見過佢，好似有講今次嘅會議，睇個款都係嚟攞料㗎啦。唔好意思啊，葉小姐，崔先生話而家唔方便見你喎。你同佢講有啲好緊要嘅事啊。葉小姐，崔生已經講咗唔見你啦。請。咁好嘅，唔該。咦喂，個女記者好似俾人趕咁樣喎。呢啲咁嘅情況，邊人理佢㗎？有人睬佢就傻啦。咁又係啊。到底咩事？我收到消息，南韓農業部長經由秘密通道入會展中心嘅時間有變。真定假？真嘅，所以我想即刻通知崔生，但係佢好小心冇見到我。知唔知而家改幾點啊？
佢由3點改到4點。我唔知嗰個時間會唔會影響你嘅計劃，因為嗰個時間比較難落手。你哋諗住殺農業部長啊嘛？我仲收到消息 ，ATF 嗰邊已經開始有懷疑，可能好快揾到你哋嘅竇。如果啲槍喺嗰度嘅話，要盡快移走佢。唔得，你要馬上趕翻去。咁崔生嗰方面，崔生我會通知佢，睇下使唔使取消行動。有啲咩消息我再通知你。呢度做乜嘢？我咪跟緊韓龍嗰單料嘅，我啱啱覺得個崔先生同其他韓龍好唔同啊，所以咪跟佢個助手嚟到呢度。你喺度就啱啦，我啱啱挖到勁料，單位入邊係有軍火㗎。你點會查到咁多嘢㗎？頭先我見到你同崔先生嘅手喺海旁嗰度見面，你神神秘秘咁喺度講緊乜嘢？我咪講咗咯，我自己討佢哋料先跟到嚟呢度㗎，我都係嚟到呢度先知有軍火㗎。你唔信，你跟我嚟啦！而家時間冇多㗎啦，南韓農業部長會喺3點鐘經由秘密通道入會展中心，佢哋會喺嗰個時間落手㗎。你咩人啊？你點會知道你咁多嘢啊？而家唔係問呢啲嘢嘅時候啊！你解決咗個危機先啦，如果唔係後果會好嚴重噶。仲有，你唔好同人講你見過我會再揾咧，我會再解釋，自己小心啲。奧 Sir， 外街健康東街空置嘅公屋單位第2座1306單位出邊，單位入邊藏有個批失竊嘅軍火，裏邊有5個人，崔正浩同埋佢同黨會準備混入 WTO 會場。3點鐘會秘密通道槍殺南韓農業部長Sir，要求即刻增援。各位，你叫阿波大機嘅手足去幫阿神，你自己留喺會場戒備。Sir， 我已經提升咗保安級別，要求 check 過加密檔案。農業部長的確喺3點鐘會經過秘密通道進入會展中心。喺呢件事事前係絕對保密。各單位立即行動 ，Alan 阿 Don 包圍崔正浩，唔可以俾佢離開房半步。仲有 Eric， 盡快疏散賓館嘅人，我即刻過嚟。批槍喺晒股入邊，咁就總算冇失禮。兄弟班冇話唔掂嘅。Don、Alan， 所有現場有冇可疑物品 ？Yes sir。Ben， 睇下翻呢車。Yes sir。冇 Sir，Carson 嗰邊冇問題。Good。各位，我哋已經 mix clear，你嗰邊點啊？我哋呢邊都冇問題。OK， 冇問題就好。呢份係韓國程式公司 send 嚟嘅 SMS 內容，裏面全部都係你同你啲同黨通訊記錄，入邊好清楚顯示你販賣軍火，或企圖暗殺南韓農業部長，
批軍火已經起翻啦，而家證據確鑿，冇再嘥時間。我仲查到你真正嘅身份係北韓間諜崔正浩。 나는 인민과 함께하겠다. 조선인민공화국 만세! 만세! 만세!做咩啊你？歐 Sir 斷咗氣啦！琴日舉行嘅世貿會議非常順利，會場外嘅韓農喺示威過程之中亦都秩序良好，最終和平散去。阿 Sir， 坐啊！睇緊尋日啲片啊！我就及時阻止到崔正浩嘅暗殺行動 ，WTO 會議先可以順利進行。而家班韓農呈交到請願信，又可以和平表達到意見，幾好啊！還咗你心願啊！嗰單嘢仲未完㗎，同單嘢有關嘅人，包括崔正浩都死埋，咩都問唔到。而家一定要刮清楚個底，睇下有冇其他同黨。而且大光明嘅死仲未揾到兇手。我哋知㗎啦 ，Sir， 放心啦，我哋要搏晒老命。我諗班同事都想見下阿 Sir 久違嘅笑容嘅。咁佢哋會多謝你。我咁又唔好咁講，我都係為人民服務嘅啫。難嘅。做得幾好啊！有你先可以起翻批軍火，大家都有功勞嘅。繼續搏老命啊！Yes Sir。啊係咧，你點會跟到去公屋揾到批軍火嘅？維護這場景，給到主實情，容下了平靜。 若無人接應，背負這罪疚，總得裝點高興。等你的告密可算清，沉澱如痕跡，心裏淌微微，藏着字無聲，但察覺有事情。 我就看着你一心